上年日日啲時間好似唔夠分咁啊，又要準備演唱會啦，又錄咗我第一首國語歌，同時亦都接咗好多 job， 半夜仲要偷時間練歌，日日做嘢至少10幾個鐘，有時仲會食宵夜添，又捱夜，自己又為食喎。但我都 keep 住有靚肝指數，係因為我一直食緊草基健肝丸，及早預防，幫個肝贏在起跑線。我已經食咗就快2年啦，當初肝指數爆標都係靠佢回復健康㗎咋。而家連續工作10幾個鐘都頂得順，每日都覺得好精神，面色都好咗喎。平時成日食外賣，又出街食飯，好易積肝脂㗎。但係有草基健肝丸負責照顧好我個肝，咁我就可以繼續用美食嚟獎勵自己啦。曾經爆肝嘅我，而家可以放心同班 friend 食大餐啦。一粒有齊5大功效，全面修復保護肝臟，全天然成分，入面嘅日本專利米糠 Polycosanol， 數據證實有效降肝脂同肝酵素。飲酒前食1粒，可以解酒同解宿醉。另外，裡面仲有美國王牌護肝黃金組合，有效幫助肝臟排毒，保護肝細胞。仲有99% 醫護推薦。食咗咁耐，除咗因為佢 work 之外，仲有信心保證。每一次演出其實唔止靠把聲㗎，仲要揾啱方法幫自己間不得。而家肝好，精神好，感覺做嘢都事半功倍咗好多。草基健肝丸喺萬寧、草基健康專門店同 Zeno Mall 都可以買到㗎。